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Con 啊。而家終於到咗春天啦。雖然你見到我好似着到好厚咁啊，但係咧其實已經係都春天嚟㗎啦。咁因為加拿大嘅春天都仲係幾凍嘅，就好似英國嘅冬天咁樣啦。咁就而家3度幾咁樣啦。雖然好好太陽，你見到而家都有太陽啦。咁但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就去揾緊我個 friend 食個 lunch， 然之後我哋就會去睇櫻花㗎啦。咁因為其實唔止日本有櫻花嘅，其實加拿大都有櫻花嘅。咁呢3月4月嘅時候，其實你都見到好多人呢就 po 一啲櫻花嘅相啦，去日本嗰度。但係如果你錯過咗唔緊要喎，你加拿大都可以睇到嘅。咁我應該就會帶大家去睇下 High Park 嘅櫻花。而我哋食嗰間餐廳呢，就係好靚嘅，我俾大家睇下，係咁樣嘅餐廳。係一啲好古色嘅餐廳咁，因為佢哋咧就贏咗呢個2017年最佳嘅食物嘅餐廳，最佳西餐嘅餐廳。佢個 menu 咧其實都幾正咁樣，跟住咧我決定食呢一個Spaghetti in Cannon a Mur 意大利文係啦。其實佢係一個海鮮嘅意大利粉，番茄意大利粉，我就決定食呢個，因為個 menu 雖然咁多，但係咯，我決定食佢啦。我哋嗰啲嘢到咗啦，呢個就係海鮮意粉。哇！而 Carmen 嗰個咧，Carmen 你嗰個係咩嚟㗎？嗰個係 Black Truffle 意粉，好靚啊！你嗰個佢仲有啲松露咧喺入邊嘅，嗰啲上面嗰啲一片片嗰啲就係松露啦，好似好好食咁啊！個意粉咧係真係好好食咯，因為我嗰個咧係辣嘅海鮮番茄意粉啦，跟住咧佢啲番茄味真係好濃烈，跟住同埋咧佢啲意粉咧，因為佢係話佢係自製嘅意粉，所以佢同出邊嗰啲係唔同嘅，佢係比較厚身，但係咧佢真係軟爛食就好好食啊！呢個大家有機會應該要試下啊！我應該已經俾大家睇呢嗰間餐廳個名啦，你有機會就嚟試下啦！呢間就係我頭先我哋啱啱食完嗰一間好食嘅意粉嘅鋪頭啦，佢咧係贏咗呢個2017年最佳食肆嘅其中一個獎嚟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嚟試下啊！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入去一個 High Park 嘅睇櫻花嘅地方啦。其實今日都好多人喺度嘅。咁因為我諗大家都知道係剩翻幾日啦。因為咧睇櫻花咧其實係得一段時間可以睇到嘅啫。咁佢有1個禮拜嘅時間嘅。咁通常咧我哋就會睇下佢 High Park 嘅網址，咁就可以 check 到個櫻花幾時開啊咁樣嘅。咁咧，哇！唔知我行咗一段路，太耐冇做運動，好鬼攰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睇下邊一個位係睇櫻花嘅地方，因為其實佢都有幾多唔同嘅樹嘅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後邊係點啦。係咁樣，其實你如果見到個，其實都好多人喺度聚集，因為睇櫻花嘅時間其實得好少嘅啫。咁今日啦，至到下個禮拜6咧，就係唯一睇櫻花嘅時間嘅。通常咧，櫻花開咧就係4月尾至到5月頭嗰段時間佢就會開㗎啦。咁所以今年算係比較好天，咁所以就早咗開。咁而家我哋就去睇下啦。大家如果見到嘅話咧，身後邊就有一堆櫻花啦，然之後咧呢邊又有一堆櫻花喎。其實咧啲櫻花咧就佈滿喺 High Park 嘅好多個地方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就揾一個冇乜人去睇過嘅，唔係冇人影嘅地方，就霸佔嗰個櫻花樹嚟影相啦。我哋近距離就可以睇下啲櫻花啦，其實都幾靚啊。雖然有啲仲未開，但係當佢成棵樹都有嘅話，就好靚啦。嗰個櫻花就咁就完咗啦。我哋而家就去 High Park， 另一個重點就係要睇一啲動物嘅，佢有好多唔同動物俾你睇嘅。佢係一個 zoo， 佢係一個 High Park zoo。圍攻嚟㗎呢個係咪啊？咩嚟㗎？唔知啊！我哋行過嘅時候見到一個唔知咩嚟，一個好似圖騰嘅物體，但係完全唔知佢係有咩功能㗎咯，或者點樣玩㗎咯。研究到未啊？佢冇講點樣玩。
係啦，原來我哋發覺咗呢，原來佢係一個迷宮，係唔會有一個盡頭嘅迷宮。咁呢，我哋就擺喺度睇住佢哋行啦。原來呢，你咁樣行嚟行去呢，原來呢係講話人生呢，你應該要隨意去行，因為永遠都會帶到你去一個要去嘅目的地咯。人生係唔會有 dead end 嘅，其實都幾有道理啊，講得。佢要強調唔係迷。哦，強調佢唔係迷宮，原來佢唔係一個迷宮，佢係一個作品啦，係講呢個人生嘅一個道理。唉，最後尾我哋得出咗一個結果，呢個結論就係你唔應該規劃自己要行咩路，但係你最後尾點樣行都會行到你想行嘅終點。頭先我哋睇完白色嘅櫻花之後呢，而家我哋呢就嚟睇啲粉紅色嘅櫻花啦，同埋隔離仲有一個好靚嘅湖襯托住添啊！因為咧呢度啲櫻花好特別嘅，咁就係你要周圍去睇下邊個位有櫻花嘅樹，咁就可以去嗰度睇嗰啲櫻花啦。周圍都有櫻花咧，個個人都喺櫻花流行嗰度picnic。呢個真係最好嘅 feel 咯，又有啲湖啊咁樣。我哋再尋找更多。一到去呢個Hyde Park 嘅 Zoo 度，一度尋找下更多嘅唔同色嘅櫻花啦。哎呀，我一嚟到我哋就走晒添啲鴨鴨。哇！仲有啲雀仔好近。變咗松鼠咯，呢度就有一隻啦。呢度都有一隻，我覺得又有一隻。見到啊，大家松鼠。成周圍都見到好多呢啲花咯，喺綠色嘅地方點咗有啲藍色，跟住仲有啲白色嘅添，真係好多林林種種嘅花，但係都唔知係咩花，有藍色又有白色。如果邊個睇到知道係咩花，就話俾我聽啦。喺一段路之後，我哋終於見到啦，就係呢個 Hyde Park 入邊有一個細嘅動物園，就係咁噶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啲咩動物啦。我哋第一隻見到嘅，哇！原來就係咁近啊！有隻鹿啊，係好近嘅鹿啊！正面大家睇下嗰隻仔嗰隻，佢屙屎啊！佢屙屎咩？哦，係咩？係喎，佢屙屎喎！咁啱大家都睇到佢屙屎，屙完屎之後就沖人啦，哇！我想講有好多隻開咗屏咯，如果你見到嘅話，其實有3隻孔雀而家開緊屏，唔知第4隻會唔會開咧？因為大家我諗應該係求偶咯，見到大家都向住某一隻嘅。雄性嘅雌性嘅孔雀開屏咯，又有多隻開屏啦，真係勁多咯！而家1、2、3、4隻全部開晒屏嘅，都唔知發生咩事，佢哋全人都開屏。你過嚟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大家好難得見到咁多一齊開屏嘅。後邊哇，好似睇煙花咁啊！哇！啲小朋友係咁俾唱佢哋，就因為佢哋會爆笑。佢哋係咁食草喎，啲菜。好近啊！啲草泥馬可以近到。草泥馬側邊都有花花咯，我哋而家行過去睇下咯，大家直擊下嗰度嘅情況。全部過晒嚟，係因為呢度可能多人，同埋多草地啊。可能佢覺得葉清新啲啩。
唔知咯，我到而家都唔知點解咯。哇，勁多啊！嗱，呢度有一隻草泥馬啦，可以係勁近咯。哎呀，好衰啊！佢唔食我嗰啲咯，勁衰，係咪因為我篤嗰啲唔好食啊？它不咬手。有啦有啦有啦！有啦有啦！想講呢隻草泥馬勁嬲啊，唔知係嬲咩咯，嬲。唔食啦。係咯，佢嬲唔知嬲咩咯。我諗食下邊啲草。佢就話俾樹枝。好難得啊！我哋見到佢哋呢啲唔知叫咩嘅鼠，叫咩啊？老鼠、松鼠。有隻啊！佢哋行緊啦，好可愛啊！呢啲我真係到而家都唔知佢叫咩名，咩卡帕啊！佢哋係一家人啊！佢哋嗰啲小朋友佢係啱啱出世嘅咋。咁如果大家咧錯過咗日本嘅櫻花，唔緊要㗎，其實嚟加拿大都可以睇到櫻花，同埋仲有動物睇添啊！咁我下段片咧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！Hello， 一個禮拜後嘅我又嚟到呢個 High Park 嗰度啦。因為呢，我發現咗原來過咗幾日之後呢，呢度櫻花咁靚喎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決定去睇多次嗰啲櫻花，睇下會係點啦。等我話俾你聽啦，真係爭好遠啊！一個禮拜後嘅櫻花，所以呢，係時間嘅問題嘅啫。呢度而家啲櫻花靚好多，我轉俾大家睇下啦。大家睇下，佢栽晒花啦已經。雖然人都好多，比起嗰日多好多人，但係連啲櫻花都好靚啊！同嗰日真係爭好遠咯。而家開晒花嘅櫻花，呢個係白色櫻花，我哋應該帶埋大家去睇粉紅色嘅櫻花啦。因為我哋咪之前去咗湖邊嘅，湖邊嗰邊就係粉紅色嘅，呢邊應該係白色嘅櫻花。想講同一棵樹。真係爭好遠啊！有花，又有呢一個點就係我哋平時之前喺度影過一大堆相嘅地方。而家喺開晒花，可以呢個位係最好影相。算係一個全部櫻花嘅一條巷啊！仲有一連串咗好多唔同嘅櫻花喺樹喺嗰邊，真係完全同我上個禮拜嚟係唔同嘅咯。我上個禮拜嚟勁似踩點咁樣咯，睇下邊度有櫻花，然之後今個禮拜就可以睇晒所有粉紅色或者白色嘅櫻花咯。想講除咗櫻花之外，其實之後仲有其他唔同顏色嘅花同樹嘅花，係啦，有黃色嘅花。原來咧，我哋嗰日咪影嗰啲粉紅色嘅樹嘅，原來佢開出嚟都係白色嘅櫻花。原來佢咧應該係粉紅色嘅冧，然之後開出嚟就變咗白色。一個禮拜就變成咁啦。好啦，咁呢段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今次真係完啦，咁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